原來我講呢一個槍嘅系列，有朋友留言話都幾似啦。佢希望我講下 shotgun。咁我咁樣講啦，我唔係一個槍嘅專家，我只係用模型槍同埋槍嘅少少歷史，將佢砌埋講一啲側邊嘅故事。shotgun 我好中意嘅都，或者我喺 shotgun 嗰度咧講一啲我認識 shotgun 同埋 shotgun 喺我一生人嘅裏邊係有啲咩嘅古仔喺度呢？ shotgun 最早期啊，而家我哋講緊60年代尾或者70年代中呢段時間呢，你可以見得到當年嘅護衛員啊，就係用 shotgun 嘅。我喺70年代頭，我曾經做過護衛員，嗰啲 security 公司。當年呢，我係一個 corporal， 我係一個兩柴嚟嘅。我呢間公司呢，我入去做嘅時候，我係做一個 controller， 就係喺公司喺灣仔嚟嘅。咁我負責嘅係咩呢？就係負責聽無線電。嗰啲介款車同我講無線電，佢哋講緊佢喺邊度啊 ，over out roger， 即係嗰啲咧。咁同埋我對住一個黑板，所有嘅香港嘅銀行啊嘅 location， 同埋個 post。譬如我哋講當年70年代頭嘅時候咧，譬如美孚新村，我記得好似叫做 G25 個 call sign。海底隧道啊，即係舊嘅紅隧隧道咧，我就會記得清楚啲，係 G22。咁銀行咧就邊間銀行都有一個 call sign 嘅。咁我當時負責嘅咧就係不但止我淨係講嘅嘢咧，就係我要編間俾佢哋嘅，最主要都係編銀行。咁我而家可以講出嚟，我當時做過啲乜嘢咧？我係盡量將嗰啲老人家咧係編去守銀行嘅。因為好老實講，當年揸住一支 shotgun 坐喺銀行嗰度，真係冇乜嘢做嘅。呢度唔係美國，唔係話打劫駁火，呢啲好似即係唔會發生嘅呢啲事。咁但係需要有個護衛員嘅。我多數就將啲年紀大啲嗰啲，我就編佢哋去嗰度嘅。咁另外就係佢哋咧，無論係借款車翻嚟交翻啲槍。守銀行嘅護衛交翻啲槍咧，都係經過我簽咗張紙之後咧，就等埋個槍房嗰度。我講俾你聽，呢一支咧就係 Winchester 嘅1897。我哋當年叫呢支槍咧，就叫做萬年怪獸嘅。嗱，而家我哋睇下呢度，真係正所謂第一次世界大戰都未開始，佢已經有嘅。咁呢支 shotgun 其實係好靚嘅。Winchester 呢支咁舊嘅 shotgun 咧，有一個問題就係。當你曲支槍嘅時候咧，佢呢度後邊成個 bolt 係走出嚟啊，咁就會有陣時會慘到你手嘅。有一晚我喺個 control room 嗰度咧，真係講真，我如果當夜班嘅時候係得我一個人對住咁多嘢嘅，我都會拎啲槍嚟玩下嘅。咁我試過一次，呢一支萬年怪獸咧，曲咗佢之後翻唔到轉頭。同埋咧就插到我隻手，呢一插咧好似 PBK 啊 ，PBK 呢支手槍咧都有呢一個咁樣嘅弊處嘅。佢褪嗰個滑架 PBK 嘅話，咁呢度咧就會插到隻手嘅，就係呢一隻手啦。咁而家你哋睇到啲 shotgun 咧係唔會係咁樣嘅啦。即係 hammerless， 你睇唔到個 hammer 噶啦已經，但係以前唔係啊嘛，就係好似一支牛仔槍一路變咗 shotgun 咁啫嘛。咁呢個係我嘅第一個故事嚟嘅。嗱，講翻支槍褪唔翻咧，我就打電話俾我個上司啦，咁啊梗係俾佢鬧啦，咁啊翻嚟佢搞翻掂咗，點樣整翻佢咧？我唔記得啦。好老實講，細個係中意槍啫，或者講緊係年青嘅時候中意槍，但係你對槍嘅結構，所有嘅嘢，即係揸住嚟玩嘅啫嘛，你邊度知道咁多啫？雖然因為我要接觸呢一啲嘢咧，我都有個槍牌嘅，我個章咧就係紅色嗰啲咧就有槍牌嘅，黑色就普通嘅護衛。
我呢個槍牌只不過係負責呢一樣嘢，俾槍佢哋，我亦都可以揸住啲槍出去銀行嘅，但我冇做過。咁呢個槍牌就係喺公司攞嘅。咁我可以講呢一個少少當時關於 shotgun 嘅故事。另外呢，我就想講一部電影。shotgun 呢永遠都係令我諗起呢一部電影嘅。呢部係1989年Ridley Scott 導演嘅一部戲嚟嘅。好坦白講，當年邊度會認得個導演啫？哦，原來佢就係一路落嚟大名鼎鼎嘅Ridley Scott 嚟拍 Aliens 啦、Legend 啊、Tom Cruise 嗰度，即係佢拍過好多好出名嘅戲嘅。1989年呢一部戲其實係好酷嘅一部黑幫電影嚟嘅，喺奧沙卡拍嘅。Michael Douglas 係主角啊，你睇張 poster 啦，主角就梗係個 poster 俾佢霸晒嘅啦。呢套就係 Black Ring， 當年咧都好出名嘅呢部電影，只不過咧喺好多時候係啲人會走漏咗眼，就反而係講 Aliens 啊，講另外嗰一批嘅電影多過係講 Black Ring 嘅。而家就大名鼎鼎，當年可能你同我都唔會留意，都唔知嘅 Hans Zimmer 係做音樂嘅。仲有呢隻歌呢係由 Allman Brothers 嘅 Great Allman 唱嘅添，好好聽。我諗你哋都應該睇過呢一部戲嘅，有一啲80後或者年青一啲嗰啲，佢哋根本都唔知道有部咁嘅戲，或者 Michael Douglas 最近佢哋知道嘅可能就係你喺 Netflix 嗰度睇到荷里活教父佢同埋 Alan Atkins 做嘅，好睇個電視劇，佢都老咗好多啦。但係喺嗰個年代 Michael Douglas 係真係出名嘅。咁呢部電影去到日本拍，咁個 casting 又點呢？咁日本嘅 casting 呢，就嗰個即係咩做主角嘅呢？就係高倉健 Ken Takakura。高倉健呢，就我哋當年都識佢㗎，佢係即係三船敏郎之後少少呢，就係呢一批人係好出名嘅，佢哋係可以拍國際電影同埋可以講英文咧。其他嘅 casting 嘅人呢，我諗係有寫個名出嚟嘅，但係大家都唔會太過留意嘅。喺唔係掛頭牌嘅呢一個日本明星呢，反而佢係最出位嘅，就係當年嘅松田優作。我都知道呢個名字，佢6尺2寸高，佢唔識講英文嘅。所謂唔識講英文就係 Michael Douglas 講嘅啫，因為喺呢套戲裏邊佢只係噏過1、2句英文嘅啫。佢哋係喺日本嗰邊拍呢，同埋佢哋日本人對話全部都係講翻日文嘅。嗱，呢個真實感啊就好大啦，唔同我有時睇過一啲譬如係 Year of the Dragon 啦、龍年啦，即係老外拍嘅黑幫電影裏邊，如果有廣東人又好，中國人都好咧，佢哋永遠講説話嗰啲通啊，同埋硬係好搞笑嘅。點解咁扭曲嘅咧？咁當年嘅美國電影揾日本人一齊拍所謂國際性嘅電影呢，係好似尊重啲喎。如果我哋唔係因為出現咗有個叫李小龍或者係成龍一路之後落去嘅話，我諗就其實到而家我哋都冇機會去打到去荷里活嘅。咁講翻呢個 Black Ring 呢套戲呢，其他嘅 casting 咯，松田優作係當然係需要提嘅。高倉健已經係掛咗名頭牌嘅啦，佢做一個日本嘅警察幫 Michael Douglas 啦，而但係呢個所謂反叛嘅呢個 Yakuza 就係松田優作做。真係要提嘅呢，就係原來松田優作喺拍呢部電影嗰個期間呢，佢已經係癌症嘅末期嚟嘅。佢一路有醫治咁樣講呢，但係佢去到後期呢，佢拒絕去醫啊，就唔再排期去醫，佢全心拍好呢一部電影。佢好似 Michael Douglas 喺日本做宣傳嘅時候訪問，佢都講話佢估唔到一個咁高大咁演得咁出色嘅一個演員啊，原來身患重病，完全唔講俾人聽。
佢唔去再繼續醫治啊，連佢自己嘅老婆仔女都唔知道，就係為咗呢部電影。佢話好可惜，呢部電影出嚟嘅時候，佢已經過咗身。可以講佢一拍完呢部電影就死咗，佢係冇機會睇到呢部電影嘅上映啊！咁真係值得要提佢嘅。佢真係對我嚟講呢，成套戲裏邊咧，喺反派角日本呢邊嘅 casting，佢係做得最出位嘅。或者你哋大家留意一下喺之前佢哋點樣引Andy Garcia 去一個商場裏邊點樣殺佢嗰啲電單車黨啊！嗰一場戲呢，你會睇到松田優作揸住一把武士刀點樣刮個地下，揸住個電單車，佢擰轉頭望離遠嘅 Michael Douglas， 佢只係馬馬嘅口啫，好深印象呢一場戲。我有時會同朋友講呢一場戲呢，肯定即係我啦嚇，我肯定呢唔係導演要佢咁樣做，係佢自己做出嚟嘅。我哋拍過電影，我哋都係演員，我哋知道點樣去，有時有啲小動作啊，係會做得好酷，亦都會留到深刻嘅印象嘅。咁我覺得呢一場戲嘅呢一幕，佢馬馬個口呢，真係留咗個好深嘅印象。另外講翻嘅就係點解 Shotgun 會令我諗翻呢部戲呢？大家都未必會知道。講翻揸架電單車去引 Andy Garcia 入去嘅呢一個揸電單車嘅呢一個角色，亦都係之前喺飛機去即係戲裏邊咧，喺飛機嗰度接收疑犯啊，即係接收松田優作啊，即係兩個美國 New York 警察押送佢翻嚟日本咧，佢扮一個假嘅警察咧嘅 inspector 去接收呢個犯人嗰一場戲。着件乾濕褸嘅呢一個呢，就叫做內田裕也 Yuya Uchida。內田裕也呢係日本嘅搖滾之父嚟嘅。我好有幸喺1984年嘅第11屆搖滾音樂節，我同 Creation 係因為嗰個搖滾音樂節係3日3夜嘅，我哋係最後一隊 band， 咁所以呢，好有幸地喺完成咗成個 show 之後嘅嗰3日呢，我同 Creation 企喺台上邊，同埋內田裕也一齊搏呢一個殺嘅酒慶祝嘅。而當時所謂 Hong Kong 嘅 Rock and Roll Godfather 呢個名呢，就係內田裕也叫我嘅啦。咁所以就成為咗後來啲人叫我呢一個名嘅。少少講俾大家聽啫。仲有一個人，當時搏呢一個咁大程嘅酒呢，呢一排人裏邊呢，我企喺內田裕也側邊，仲有一個人。呢一個呢，就係喺 Black Ring 套戲裏邊，佢係一個意大利同日本嘅混血兒嚟嘅，佢個名叫做安江力也 Rikiya Yasuoka。佢亦都留咗一個好深嘅印象俾我呢，就係因為 Michael Douglas 係需要武器，佢先至可以做到嘢咧。呢一場戲就係個黑幫為咗好啦，我俾啲武器你去做啦，你自己去做啦。咁就係當時揸住一支 shotgun 拋俾 Michael Douglas， 拋落個地下度啫，就係安江力也。喺搖滾音樂節嘅散場嗰度啊，大家一排嘅時候，佢都喺度嘅。而另外一個Yakuza 咧，幾粒 shotgun 嘅子彈咧，咁樣抌落地下俾Michael Douglas。我覺得導演安排嘅呢一種嘅咁無情同埋咁冷酷嘅場面咧，個氣氛咧真係做得好。所以講翻話 shotgun， 我冇咩可以去介紹佢。呢一支係 MGC 嘅shotgun 嚟嘅，呢支 ABS 嘅。唯一可以講嘅就係 shotgun 咧有唔同嘅安全掣，有啲喺呢度，有啲喺呢度，我就覺得喺呢度咧就會順手啲。嗱，呢一支咧嗰個安全掣就喺呢一度啦，呢支係全金屬嘅，我諗呢支應該係 Mossberg 嘅 M500嚟嘅，係呢度冇印到，睇唔到。
呢支 shotgun 我相信應該係 Marussian 嘅 replica 嚟嘅。如果你就咁等喺度嘅，你都唔知佢真定假嘅。咁呢一個係就係因為有模型槍，我哋可以掂到佢啦。哦，同埋呢一個咧係軍用同埋警用先有呢一個咁樣嘅散熱罩喺度嘅。我中意 shotgun， 因為 shotgun 其實俾人一個感覺咧，就係好 punch 啊！有好多時你哋睇電影就有少少，因為我成日都笑嘅。譬如嗰個主角開始喐動嘅時候，佢一拎起支 shotgun 咧，你梗係我電影可能係咁樣要求啊！好威水，咁啊去咯喎！咁譬如佢去到個轉角位嗰度啊，敵人喺嗰度咧，跟住你見到佢又咁樣喎，咁咪即係話之前入嗰粒子彈咪褪走咗？點解會咁樣做咧？可能連個導演都唔記得。佢哋成日都強調 shotgun 上膛嘅時候嗰種嘅 power， 咁呢個係真嘅。喺戰場上邊咧，譬如喺個戰壕嗰度，呢啲shotgun 已經係喺第一次世界大戰已經有噶啦。如果佢哋聽到呢啲聲咧，通常就係你實俾人打中嘅。shotgun 打出嚟嘅唔係一粒啊嘛，而家 shotgun 永遠都係俾人有一個好 powerful， 打爛道門，打爛個鎖一聽到咁樣咧就即刻投降。所以電影咧就不停係咁樣做呢一樣俾大家睇嘅。究竟喺現實裏邊係咪咁咧？梗係唔係啦。當你要出去攻入呢一度嘅時候，佢哋一早就已經上咗子彈嘅啦，只不過係呢度安全掣，你冇理由喺個門口出邊夾夾俾裏邊啲人聽到噶嘛。咁所以做戲就係做戲嘅啫。最後咧，我想講俾大家聽，如果你哋冇睇過 Black Ring 咧，你哋要去睇下。我話 Shotgun 令我諗翻起 Black Ring 呢套戲，就因為喺戲裏邊嘅日本呢一邊嘅 casting 嘅人咧，有好幾個都算係真係我朋友嚟嘅，都係最後嘅嗰一次喺咁大型嘅搖滾音樂節嗰度，我哋一齊飲酒傾下閒偈。呢個係我喺音樂生涯裏邊遇到嘅另外一樣值得紀念嘅一件事嚟嘅。而呢一班人仲出現喺 Black Ring 呢套戲添，我亦都估唔到日本嘅搖滾之父內田裕也 Yoya 又做得好好。